我哋又食啦！今日我哋去到新旺角道嘅新城市餐廳度食早餐，好多 Mirror 嘅 poster 啊，亦都有姜濤。有冇睇緊我條片嘅朋友仔都係佢哋嘅 fans 呢？埲牆就黐咗啲特色西多士啊，廚師推介，大家望下啦。佢嘅早餐時間係8點至11點半，佢嘅醒晨早餐都幾多嘢揀，價錢都好合理，6個半至11蚊都有。大家睇，我就嗌咗個 A 餐，餐肉通粉加牛油多士，不過我就改咗米粉。快餐肉都係基本嗰啲啦，唔係話好鹹嘅。不過呢，阿廚師叔叔呢就好似唔記得煎我另外嗰邊啫。米粉唔腍嘅，都有啲口感，湯底係偏淡啦。個多士係脆嘅，篤俾大家睇啊，俾我篤到爛咗添。跟住嗌咗個 C 餐，沙爹牛肉湯、意粉、煙肉炒蛋加呢個牛油方包。大件事，個沙爹呢，我唔好記得個味係點啊。以我所記得就好似係帶鹹嘅，意粉都唔算腍，個牛肉都有口感嘅，不過都係偏鞋鞋地嗰啲。我就冇要煙肉，就改咗火腿，俾大家睇一個蛋，切俾你睇啦。都好多蛋汁喎，佢都滑嘅，有香味，唔差。火腿嘅質地都唔錯，唔係太鹹，口感幾好。麵包都腍嘅，大家睇下。咁當然梗係隔夜啦。我篤到咁嘅樣啊，你就知幾腍啦。牛油都夠嘅，佢杯熱奶茶夠晒大杯，好飲嘅，都多奶，茶底至少佢唔係結嗰啲啊，都好滑嘅。重點係都夠熱，不過溫馨提示呢，如果中意飲熱奶茶嘅朋友仔，我諗你食完嘢先嗌啦。總括嚟講呢，好港式嘅茶餐廳啦，服務好好，價錢都好合理。希望你中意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